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羊肚菌湯。咁呢個湯有咩好呢？咁佢可以增強免疫力啦，健脾養胃、補腎補腦，咁仲有可以抗涼㗎。延緩衰老啦，其實好多好處㗎。咁呢度都唔講咁多啦。咁特別其實佢係啱啲夜瞓嘅人士啦，小朋友、老人家同埋大肚婆都可以飲㗎。咁嗱，呢度有羊肚菌咧，你見到佢係比較細粒嘅，細粒嗰啲咧即係野生。如果大粒嗰啲咧，多數培植嘅，所以我哋如果要買咧，都要買呢啲細粒嘅。咁佢有啲咩材料咧？主角就係羊肚菌啦、白蓮子啦、慈實啦、淮山啦、海玉竹，仲有呢個蟲草花。咁呢邊咧就有桂圓肉啦、呢個腰果啦、紅棗啦、杞子啦，同埋啲乾瑤柱嘅。乾瑤柱其實落啲湯度咧，就啖湯會比較甜咯。咁我哋一陣間再話點解會分開兩邊啊？就係因為呢邊咧就要浸20分鐘水度啦。咁呢一邊咧就洗一洗就得㗎啦。仲有杞子，我哋唔使話洗好耐嘅，浸一浸佢。跟住到最後煲完湯咧，15分鐘咧先加落去。如果唔係啲湯咧就會酸嘅啦。好嗱，羊肚菌咧，我哋喺浸之前咧就落鑊咧烘一烘佢，因為咧其實佢中間啲罅嗰度咧佢係有啲沙嘅，咁樣咧我哋就可以逼咗佢啲沙出嚟啦。我哋浸完一陣之後咧，跟住拎起佢咧，就可以睇下佢中間有冇啲沙啦。其實你見到佢真係有啲一粒粒嘢出嚟嘅。咁跟住咧浸完之後咧，拎起揸乾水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會買嚿瘦肉啦，咁就切一嚿，咁咧就會擺落啲湯度，就令到啲湯甜啲啦。如果咧有三高嗰啲人士咧，如果瘦肉咧唔好買咁，即係買豬展啦，或者買瘦肉就得啦，唔好黐咁多肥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啲肉咧去飛一飛水嘅。咁頭先切咗嗰啲肉咧，我哋就用凍水咧滾咗之後咧，其實係淥佢啦，等佢出咗啲血水啊，等佢啲肉係就乾淨啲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再用凍水洗一洗備用。咁等啲湯一陣間，我哋啲材料可以準備嘅時候就落落去咯。好，咁我哋煲湯咧就會落8碗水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已經加到第8碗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煲有啲水咧，先至加材料嘅。水滾啦，我哋可以加材料落去啦。應該啲肉啦。跟住最後我哋加埋羊肚菌落去，咁咧我哋冚埋個煲，佢滾咗之後，我哋就用細火煲1個鐘頭15分鐘到啦，啲鹽落去啦。好啦，咁煲好咗啦。睇到都想飲啊！